嚟到我哋三五成群星期2002電話號碼872388啦。若然大家有任何嘅靈異故事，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同我哋分享一下嘅。咁啊，今日咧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故事咧，係嚟自我哋嘅聽眾，佢叫做阿正。咁阿正咧，佢咧就今年咧就20零歲啦，佢話接近30啦。佢話咧呢一件事咧，其實係發生喺即係數年前啦。咁嗰陣時咧，佢就話咧都即係未有疫情嘅。咁佢話嗰陣時就即係都仲係好後生，即係20頭咁樣嘅時間啦。咁佢話咧嗰陣時咧就即係好中意識朋友嘅，咁亦都咧即係叫做經常咧會同啲 friend 咧去好多唔同類型嘅 party 咁樣啦。咁佢話咧有一次咁就喺一個嘅 party 上面咧，佢就識咗一個女仔。咁呢個女仔咧其實咧都係朋友介紹，即係或者朋友帶朋友咁樣去認識嘅，即係唔係即係例如可能我唔係識阿攝就識另外一個女仔，唔係咁樣咁直接嘅。佢就話係朋友嘅朋友嘅朋友咁啦。總之就係隔咗好多重嘅。咁我哋就叫呢個女仔叫阿 A 先啦，即係或者叫 Amy 啦咁。咁佢話咧呢一個嘅女仔咧開頭嘅時候識佢咧，佢就話咧係好冷淡嘅，即係佢話即係佢對個女仔好有好感，但係個女仔咧對佢咧就非常之冷淡嘅。但係咧即係礙於叫做即係社交嘅禮儀啦，佢話都叫做交換咗個聯絡方法，係啦。咁佢話咧喺嗰個 party 嘅裏面咧，其實咧 Amy 咧唔係點樣 show 阿正嘅，即係總之佢用盡佢想識女仔嘅方法去撩啊 Amy 啦，但係 Amy 都係唔 show 佢，唔係好睬佢，即係總之回應非常之冷淡。咁佢就覺得算啦，即係如果呢個嘅時間都唔能夠做朋友嘅，咁會唔會係之後都唔得啊咁樣啦？咁佢有一日咧就話同啲 friend 咧去即係出去玩嘅時候，咁啲 friend 就問佢點啊？你上次唔係即係中意嗰個 Amy 咩？你冇繼續追落去咩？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啲 friend 即係咁樣慫恿佢啦。咁阿正咧就話冇啦，上次即係好似佢都連朋友都唔想同我做嘅時候，咁點樣繼續傾落去咧？即係費事死纏爛打啦。係啦，跟住佢就話咧，有其中一個 friend 咧就話驚咩啊？你有佢電話噶嘛？你攞嚟咁樣就拎咗佢個電話咧，就嘗試去即係 hi 啊 Amy 咁樣啦。咁佢話咧喺即係嗰一次喺電話嗰度同佢傾嘅時候咧，佢又好似冇咁冷淡。咁所以阿正咧都覺得係唔係都仲有機會可以做到朋友啊？咁即係都冇諗話即係做唔做到男女朋友嘅。總之就係佢覺得會唔會都係有機會可以做到朋友啊咁樣啦。咁佢就話喺即係嗰一個嘅即係電話嘅即係 message 嘅交談底下咧，咁其實咧傾咗一段時間咧，咁佢終於咧都叫做鼓起勇氣約阿 Amy 出嚟啦。咁佢話咧，當約咗阿 Amy 出嚟之後，佢話其實咧俾佢嘅感覺，佢話當刻佢覺得呢個女仔咧同之前好唔同。佢話嗰種好唔同係咩咧？佢突然之間對自己好有興趣。係啦。佢話同當晚接觸嘅嗰個即係 Amy 係兩個人咁樣嘅，即係誇張啲咁講就係話，好似即係雙胞胎，即係呢個即係個外向，係啦個內向。你可能喺即係嗰個 party 嗰度遇到嘅係家姐，跟住出嚟嗰個係細妹，即係個張曼芝個張曼莎。但係佢話個感覺係咁啫。佢話個感覺係咁，但係佢好確定係同一個人嚟嘅。咁於是咧，佢就覺得咁係咪即係佢而家呢刻又覺得對自己好似都有啲 feel 可以發展咧？咁於是佢哋就即係約佢出嚟幾次之後咧，就叫做即係 confirm 咗個關係啦，即係叫做係變咗男女朋友啦咁樣啦。咁佢話咧開頭嘅時間咧，一切咧都嚟得好即係正常嘅。但係礙於佢話發展到去即係可能講緊2-3個月之後啦，佢覺得咧呢個即係 Amy 咧有啲怪，嗰種怪係乜嘢咧？專門即係會去叫佢做一啲好唔係咁好嘅嘢嘅，例如係咩咧？即係可能例如話中意同佢傾偈傾電話，要傾通宵，即係要總之就係好似會對佢個身體健康會造成一定嘅影響，例如會叫佢去飲嘢啊、飲酒啊嗰啲各樣，即係專叫佢做啲唔健康嘅嘢係咪？專叫佢做啲唔健康嘅嘢嘅。咁佢即係佢覺得佢又好黐身啊咁樣啦。咁阿正咧就覺得哇唔得，即係好似有啲奇怪呢個女仔咁。咁佢就開始有啲醒地啦。會唔會覺得奇怪咧？阿攝，如果你識咗個咁樣嘅女仔，因為我覺得你最多係覺得佢係損友類別嘅女朋友啫。係損友女朋友，
我覺得有另即係一個唔健康嘅女朋友啫。佢係屬於夜晚嘅女朋友咯。係咯係咯，係啊，咁日頭但係你咪休息咯。但係有啲人係咁噶嘛，真係。係咁一來可能比較年青啦，二來可能真係一路以嚟個生活習慣係咁樣嘅咁樣。嗯，即係未必會覺得奇怪嘅，但係即係可能話我係咪揀錯咧？可能會即係唔啱自己咯，係啊唔啱開始覺我咧得。會唔會係？係啊，即係可能即係聽到呢度，大家都覺得佢佢應該有少少想縮嘅感覺係咪？總之佢係嘅，佢係有驚嘅。咁同埋因為始終佢覺得自己後生咧，佢又覺得，唉，咁如果呢個唔啱，咪即係再下一個睇下點咯，咪再試咯咁樣。即係佢又冇特登同佢去講話分唔分手嗰啲嘅。咁佢就話佢有即係叫做疏遠佢啦。咁即係少理啲佢啦。少理佢啦，即係跟住之後就發生啲咩事咧？佢話咧嗰個女仔咧開始有少少好似跟蹤佢咁嘅情況。哇，恐怖情人啊！咁而嗰種即係所謂跟蹤佢嘅情況係冇點咧分？手底下，但係冇分手，個女仔開始跟蹤佢。因為咧佢又唔會係即係兜口兜面企喺佢面前嗰種跟蹤嘅。佢係話咧佢好詭異地咧會影自拍，係跟住嗰個自拍相裏面咧係會見到喺個背景嗰度個男仔係喺度嘅。但係真係見到自己。即係佢即係例 send 如俾佢，例如嗱嗰張自拍係有自己個樣喺度。當嗰個男仔約咗個朋友喺一間餐廳食飯咁樣啦，咁可能嗰個女仔咧都會去嗰間餐廳，佢就會影一張自拍相，但係個男仔其實就坐咗喺後面。哦，即係呢個阿靜就喺後邊。係啦然後佢會 send 翻俾阿佢會靜。 send 翻俾阿靜。哇，咁呢下恐怖即係擺明話俾你知，我都喺度啊！你睇下，咁係咪咁啊？係啦，跟住咧佢就話咧，另外一個恐怖位係咩咧？佢會夜晚無啦啦咧，即係可能好夜嘅時間咧，佢會上去佢屋企拍佢門。即係想揾佢，我想見佢，即係好多呢啲好即係好恐怖又好詭異嘅係咯嘅動作咁樣啦。咁於是咧，阿靜咧就決定咧要去即係處理啦。咁阿靜點樣處理咧？咁佢首先咧就揾咗即係佢阿 Amy 嘅朋友，咁佢就即係嘗試去睇下，即係呢個女仔點解會咁咧？係咪有發生過啲咩事令到佢係咁咧？跟住佢話咧，當揾到佢啲朋友嘅時候，佢啲朋友話，其實我哋已經好耐冇同佢聯絡啦。即係佢話個耐嘅程度係點呢？佢話計翻而家之後就計翻咁樣啦。佢話其實呢應該就係喺可能喺嗰個 party 之後嘅時間，嗰個即係 Amy 呢已經同佢自己本身啲朋友好疏遠。佢話佢本身從來都唔係咁嘅人。佢話佢唔係啲咁黐身啊、咁纏綿啊，或者係咁歇斯底里啦，係啦。冇聽講過佢係咁喎。佢從來都唔係咁。跟住咧，佢就即係再去嘗試去揾啦。咁佢就問佢啲朋友，佢話你會唔會識佢以前啲男朋友？咁佢話都識嘅。咁佢就於是就透過佢啲 friend 又揾到佢以前嘅男朋友啦。咁佢個以前嘅男朋友咧就再講啲確實啲，佢話佢拍拖嘅時候唔係咁嘅喎，咁佢就好好奇，即係點解會變成咁咧？咁於是咧佢就有一日咧佢就即係上咗去 Amy 屋企，咁佢話咧係 Amy 係唔知嘅，即係唔知情嘅情況底下上咗佢屋企，咁啊即係撳鐘啦，咁跟住咧係佢屋企人嚟應佢嘅，跟住咧佢屋企人咧即係個樣咧好憔悴。咁佢就即係都表明來意啦，就話我係佢男朋友咁樣，咁我都想知究竟即係 Amy 最近發生咩事，因為佢做咗啲好奇怪嘅行為啊，各樣嘢咁樣啦。跟住佢就話，佢話我個女真係唔知點解喺呢一段時間裏面點解會變成咁。佢話咧喺屋企咧，佢係經常會好喺度發癲嘅，即係喺度即係好整爛啲嘢啊，各樣嘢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大家咧都覺得好奇怪，會唔會係即係精神方面出咗啲咩問題咧？咁就係喺嗰一個傾談嘅過程，佢話 Amy 翻嚟啦。跟住咧，佢話咧最恐怖嘅位咧，就係佢一翻到嚟嘅時候，佢見到佢阿靜咧喺佢屋企，跟住咧佢就歇斯底里咁喺度咧，即係發脾氣。佢話咧喺嗰一刻，佢話係突然之間望到阿 Amy，同埋聽到阿 Amy 嗰把聲唔同咗，個樣都唔同咗。係啊，咁跟住咧，佢哋大家都好驚啦，即係連埋 Amy 嘅爸爸媽媽，唔係即係係啦 ，Amy 啊爸爸媽媽佢哋都好驚啦。佢話點解阿女會咁嘅咧？把聲又唔同咗，個樣又唔同咗咁樣啦。咁佢話咧，即係呢個時間都持續咗一段時間啦，即係可能發咗我諗個零鐘頭
癲咁樣啦。咁佢話咧，佢終於都停咗落嚟啦，即係叫做坐低咗，即係跪咗喺個地下度，唔知係太攰定係咩，總之就跪咗喺個地下度。咁佢話嗰刻係真係好似拍戲咁啊！佢話係個頭垂低，跟住咧即係喺度即係跪喺個地下度喺度喘氣咁樣啦。咁佢諗住上前去，即係點講啊？即係關心下啦，關心下佢，或者係安撫佢嘅情緒啦。跟住佢話咧，佢一即係岳高頭咧，佢話係好明顯見到嗰個係唔係 Amy 嚟嘅，好明顯地唔係。咁於是咧，佢就即係都冇辦法啦，即係佢都要繼續要去安撫。咁但係佢嗰刻阿正都已經諗就係會唔會其實就係嗰一啲嘢咧？即係嗰個方向嘅嘢，即係同一啲靈異嘢有關咧咁。咁於是咧，佢即係喺繼續安撫嘅情況底下咧，佢又好好彩地咧，佢嘅情緒就開始平復翻。跟住之後咧，佢話係慢慢見翻阿 Amy 個樣咧，變翻做 Amy，把聲亦都變翻係佢把聲。咁安撫咗佢之後，咁可能因為真係太攰啦，咁佢就話咧，佢話佢入咗房嗰度瞓覺咁樣啦。咁於是咧，即係阿男朋友咧，即係阿正咧，都咁可能我都唔打攪你哋啦，我都翻屋企啦咁樣啦。佢話佢一出門口，佢即刻就揾啲 friend，有冇呢方面嘅人可以幫到手。跟住咧，佢話咧其中一個 friend 咧就介紹咗佢個契大佬，即係佢嗰個契大佬咧係啲即係識呢啲即係茅山嘅嘢咁樣，唔知佢咪講呢方面嘅嘢啦。佢話佢係咁講啦，茅山方面嘅嘢咁樣啦。咁跟住咧，呢個契大佬咧，佢就話佢話呢個女仔應該係俾鬼上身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就話即係追溯翻係究竟係幾時俾鬼上身咧？咁樣佢話原來就係喺佢哋 party 當日。佢話原來佢哋咧玩咗個遊戲，嗰個遊戲係咩咧？就係 pair up 去靈探。佢話咧原來喺嗰一個 party 嘅附近咧有即係幾個嗰啲墳墓嗰啲咁嘅嘢嘅。咁佢話咧佢就 pair up 去咗靈探，就咁啱咧阿靜同埋 Amy 兩個人就 pair up 啦。我諗應該係啲人想撮合佢哋。咁跟住佢哋兩個人咧，其實咧喺嗰個過程裏面咧，其實都冇乜點交集嘅。佢哋就係話咧去嗰個位置，即係叫做做一啲嘢，跟住之後影低定唔知點，咁就翻嚟，咁就得噶啦。佢話應該係喺嗰一個時候，佢話有女靈體睇中咗阿靜，就上咗 Amy 身，係啦，就上咗 Amy 身嚟到去，即係同佢即係跟住佢咁樣啦。咁所以咧即係。最尾成個故仔咧都叫做即係說穿了，即係講得通啦。終於我明白點解會出現嗰啲咁嘅嘢。咁同埋咧最尾嗰個契大佬咧就話，佢話其實咧佢同嗰隻即係靈體去傾嘅時候，佢話嗰個靈體其實係想攞阿靜嘅命。即係拉佢落去陪葬啦。唔知係咪咁啦。總之就佢帶佢走，佢要帶佢走咁樣啦。即係佢嗰個想法係咁。佢話咧即係唔知係叫好彩定唔好彩啦。就係即係佢冇。即係太多嘅能力啊！即係嗰個女靈體冇太多嘅能力。如果唔係，佢就用第二啲方法啦。但咩人嘅即係呢啲 dating 活動係會搞靈探咧？係咪？但其實唔出奇喎，其實因為好容易有身體接觸係嘛？係咁間鬼屋咪算咯，靈探咁 hardcore，你真係去嗰啲地方。可能嗰支8月啊。即係嗰啲公園未開鬼屋啊，係啊，但係唔知咁但係咧，即係佢話係嗰個契哥幫手處理完之後，佢話咧阿 Amy 咧都即係叫做休養咗一段時間先回復翻。咁佢知唔知自己發生過啲咩事㗎？佢話其實佢唔係太知嘅，即係佢迷迷糊糊。咁佢仲記唔記得自己同過阿靜呢個人拍拖㗎？佢話其實佢冇乜嗰方面嘅記憶㗎啦。咁但係最尾佢哋係冇繼續一齊嘅。係啊，即係太 creepy 啦，係咪？因為唔知啊，總之就係佢最尾佢哋都冇繼續一齊啦，又或者可能阿正會覺得就係我會唔會諗翻起嗰啲嘅故仔啊，定係點啊？咁佢哋係冇繼續一齊嘅。定係阿正覺得佢哇，原來佢係勁健康喎，又唔啱我。佢日頭同我傾電話，係啊，傾3個鐘傾到翻工。日頭食菜嗰度賣，要食菜。但我覺得有陣時都即係幾慘嘅，即係對於阿正甚至乎對於 Amy 嚟講，即係你話 Amy 事後知道呢件事嘅時候，俾鬼上身呢一件事已經係唔開心嘅事啦。但係就係嗰隻鬼上嗰個身之後，同咗一個佢唔中意嘅人一齊，係啊，即係而你又唔知道自己做過啲乜嘢，同一個其實你根本唔中意嘅係嘛？其實係有少少
咁係有啲奇怪嘅。即係就算阿靜係正人君子都好，咁你情侶你拖下手，可能對於 Amy 嚟講，覺得拖手都已經係好唔得㗎啦，係咪？係啊，如果你唔中意嗰個人，你係唔想同佢有任何身體接觸㗎嘛？係啊，所以係我哋都係解釋唔到嘅。係啊，但係起碼就係唔記得都係件好事嚟嘅，咁咪當冇事發生過咯。我哋嘅聽眾，你又有冇試過一啲即係靈異嘅經歷咧？或者話我都有去過靈探嘅，不過就唔係呢一種咁有 speed dating 感覺嘅形式嘅。去我真係去到或者有遇到一啲事，或者你有其他嘅靈異事件經歷過嘅話咧，而家可以打電話嚟啦，18723881872388。繼續我哋三成運星期2002電話號碼18723888啊！咁啊，大家若然有任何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嘅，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同我哋分享嘅。電話旁邊有呢位聽眾喺度嘅 ，Hello 你好 ，Hello，記唔記得鬼王啊？係鬼王，係啊，又有貨交俾你哋啊！好啊，今次係你嘅經歷定係點啊？我家姐嘅呢個係你成家人都真係好好啊！成家人都為我哋貢獻咗好多 content， 係啊，係嘛？好，我講啦喎。係咁呢個經歷咧，就係我家姐嗰陣時係1990幾年頭嘅。咁啊嗰陣時咧就好興去印尼玩啲激流嘅。咁我家姐就同成班朋友啊同事一齊去啦咁樣。咁佢入嗰間酒店咧就好得意，好似 C 字形嘅。咁佢就住尾頭嗰個尾房啦。咁佢朋友嘅 couple 嚟咧，佢哋就係另外一間尾房。咁咧嗰個走廊咧係望到出邊風景嘅嚇，即係好似可以即係嗰啲欄杆咁樣，即係好落後嘅。你知90幾年嗰啲酒店都好落後啊。咁咧佢哋嗰晚咧，佢哋就玩完啦，就翻去酒店瞓啦。咁我家姐一個人嘅，咁佢瞓到一個人一間房。佢一個人一間房，因為冇過去咁啱佢單丁一個咁樣出咗嚟。咁咧佢就確瞓到半夜嗰度。咁佢咦邊個敲門咧？咁佢就打開啦。佢又真係咁樣同我講。嗰陣時我都好驚啊！細個聽佢講，一打開佢冇人嘅，咁我咪閂翻門咯。跟住又敲，跟住佢其實懷疑緊開唔開嘅，但係佢都好勇敢去開咗道門。今次開門咧，佢就又係見唔到人，但係佢見到地下有對濕咗嘅腳印，有水濕嘅腳印。係啦，跟住係一路咧，好似左右，跟住企喺門口咧，有一對濕咗嘅腳印。咁佢梗係驚啦，即刻閂翻門，開住燈，鎖咗道門，跟住咧就成晚冇瞓過覺。咁到第二朝咧，咁啊食早餐係自助早餐咧，咁啊對面尾房個 couple 咧就同佢一齊坐點咪食啦。跟住咧佢就將呢件事話俾對面尾房個 couple 聽。點解咧？因為對面尾房個 couple 個男仔咧，佢係有陰陽眼嘅。哦，係啦，咁佢就話俾佢聽，死啦！呢度係咪有噶？你睇唔睇到啊？咁樣問。點知嗰個男仔就話係有啊，因為琴晚我都冇瞓覺。佢點解都冇瞓覺？佢話佢見到坐梳妝台有個白袍長頭髮嘅女人，左右手咁樣掃住佢嘅頭髮，兩隻好黑色嘅眼睛，望住佢個老婆，啤住佢老婆，佢老婆瞓咗覺嘅。咁佢見到咁嘅情況，佢就唔夠膽瞓，就坐咗喺度望住，睇住佢有冇咩動靜先。但係睇到天光，佢差唔多5點鐘到啦。咁佢睇到佢嗰個櫃梳住頭髮嗰個櫃咧，係慢慢淡化咗冇咗咧，佢先至瞓一陣咁樣。咁我落到去食早餐就同翻我家姐佢哋講咯。哇！因為咧，我記得咧嗰陣時咧，我哋90幾年頭嗰陣時咧，係好多旅行社都有呢個去印尼玩激流嘅活動嘅，但係都有好多嘅意外係發生咗嘅。係因為嗰陣時啲安全措施即係未去到而家咁勁啊嘛。係啊，以前多人去玩嘅，而家我諗而家係冇嘅，而家係嘛都少。而家都有激流，不過可能去馬來西亞，即係或者其他東南亞地區咁樣咯。即係或者就算係，即係就算有嘅話，其實而家嗰個安全措施，即係你啲足啲咯。係啊，足啲咯。以前80幾年尾90年頭真係好簡單嘅，真係好簡單，真係揸住個船咁樣，佢有啲橡皮艇咁啊，有個扶手，嗰啲一彈起咧，嗰個激流一衝咧，係啲人係會飛晒出嚟嘅。係，即係會離地噶嘛，會離開。成個彈起嗰啲啊，彈起噶，係啊，彈起嗰啲人。咁佢玩幾多日啊？係咪淨係得第一日見到呢一個嘅濕水嘅腳印，之後就冇嘅？其實佢發生呢個我唔知佢第幾日嘅事嘅，總之係住喺嗰個激流附近嘅酒店咯。
就淨係得呢樣嘢發生過啫。不過係啦，嗰個旅程就係得呢樣嘢發生過，嗰間酒店咯。好在佢嗰個陰陽佢冇陰陽眼㗎嘛，係嘛？其實佢家姐冇㗎，我家姐冇，係個朋友嘅老公有咯。咁佢之後好彩睇唔到咯。嗰幾日佢都係自己一個人瞓嗰間房啦。唔係，佢住咗一晚啫，嗰間房。哦，好在啫，就係基隆附近，係啊，所以好在佢第二日就走咯。如果唔係真係唔會住咯，唔會住咯。就移去第二間酒店㗎啦，第二日就係啦。如果唔係第二日嗰個濕水嘅巨人喺正自己床側邊，點知第二日仲有啊？係啦，越行越埋就恐怖啦。跟住發現係自己，原來係係啊。OK，好多謝鬼王你嘅提供啊！咁啊，若然你成個家族係你家族其他人仲有靈異經歷，古仔下次又再打我哋。歡迎你，多謝你，拜拜。繼續1872388啦。如果你有任何無論係旅行中嘅，或者我哋頭先提到係你直頭係去靈探嘅，又或者其他嘅靈異經歷嘅話咧，可以繼續打嚟我哋35成群002嘅電話 number 1872388。咁啊，繼續聽我哋下一個聽眾嘅電話啦。Hello， 你好。喂，你好。係你好啊，點稱呼？雞丁啊。雞丁。係。你把聲都江洋味好重喎。多謝。係呢個經歷係你自己嘅。我都有經歷嘅，即係有一部分經歷嘅。OK。一開始經歷就係同事先嘅。OK， 係點樣發生嘅咧？呢件事係關於自己檔口嘅。咁我朋友經歷就係有一晚得翻佢自己一個收檔嘅時候咧，佢收下嘢咧，我哋公司嗰啲餐具咧就係咁跌落地下，執完一陣又跌落地下。你個檔口係意思係你哋係開餐廳嘅？我哋開餐廳嘅。OK。即係啲嘢咧係斜入放嘅，正常唔會向後跌嘅。係。但係嗰晚咧，我 friend 咧執完咧又跌，做一陣又跌。咁覺得可能係太線啦，咁冇為意啦。咁嗱嗱聲收完檔就走啦，即係唔覺得係呢啲嘢嘅。但係早1-2個禮拜到咧，咁怪事又發生啦。即係我哋平時做嘢都會開水喉嘅。咁我咧就有一個習慣，就係當我 friend 開水喉嘅時候咧，我就會行過去就熄佢水喉嘅。咁嗰陣時咧，我 friend 係做緊嘢，做下嘢就轉身，佢而家熄水喉喎，跟住佢就話我啦：你做乜熄我水喉啊？我話我喺前面做緊嘢，邊有熄你水喉啊？咁佢就以為自己唔覺意熄咗，唔知啦。跟住做一陣嘢之後咧，咁正常就開緊水喉噶啦。咁啱我 friend 走咗出去，跟住又水喉熄咗啦。跟住我 friend 話唔好玩啦，做乜成日熄我水喉啊咁樣樣。跟住轉頭個 friend 翻嚟，我等我話下佢先，無啦啦熄我水喉，明明啤緊嘢噶嘛。咁轉頭個 friend 翻嚟嘅時候，我就問啦：佢啱啱做乜熄我水喉啊？佢話冇啊，邊個熄你水喉啫？我趕住去廁所啊嘛。咁正常後邊係開緊水嘅。佢話緊我 friend 嘅時候咧，個水喉突然之間就熄咗啦。跟住我 friend 咁你兩個咪睇住個水喉自己閂咯，真係。即係我個 friend 就冇，我就望住個水喉係熄咗嘅，即係我望住我 friend，即係我 friend 就會大聲講話，得啦，明啦，知咩事啦，我哋陽氣夠唔驚嘅咁樣，互相鼓勵喎，你哋兩個麻甩佬。我哋三個人。咁你哋三個其實都意識到即係有啲嘢㗎啦，係咪啊？嗰一下就感覺會係咯，因為之後咧就間中發生啲嘢跌落地下，即係明明嗰樣嘢係唔會嘅，但係都 feel 到有。同埋有時做下嘢，因為我哋做嘅地方係好熱嘅，但係呢個 feel 到有後邊涼浸浸嘅感覺。哇！咁呢個夠啦。但係啱啱想講做廚房好熱呢個算唔算係一個優點咧？即係我個人咧比較大汗嘅，即係好明顯㗎啦。即係我直汗地都好犀利嘅，但係都 feel 到有涼嘅感覺，就真係。即係你明白啦嗰種感受啦。你有冇講唔該先？唔係潮熱喎，呢啲潮凍喎。係啊，你有冇講唔該先？人哋令到你涼浸浸喎，而家。係啊，免費冷氣喎。哇！呢冷氣唔要啊。咁但係我想問你哋開咗呢間餐廳大概幾耐時間？5年㗎啦，5年。係咪呢5年即係之前嘅時間都冇？之前都冇嘅，係呢1年先至有。咁你哋有冇諗住即係？有啲咩方法去叫做處理呢個問題？有冇諗住處理咧？或者原本有嘅，但係諗住睇下近排再點先啦。可能人哋經過啫，同埋可能我即係聽啲 friend 講話，我哋可能成日聽鬼故啊，因為我哋成日聽你電台，即係重溫又聽，每個禮拜都聽咁樣。咦？即係原來冤有頭債有主喎，佢鬧我哋喎。會因為聽先至吸引到佢嚟到咧？就好似我哋之前聽過你一個觀眾就話我。
即係個鬼就同佢講，我好奇想同你一齊聽鬼故啫。我都真係有聽過有啲人係有講話，佢哋係會中意聚埋一齊聽嘅。聽下你哋講下呢啲鄉里啲咩咧？話拍戲嗰啲佢哋都中意圍埋一齊睇噶嘛，話係啊，即係啲娛樂嘢佢哋都喜歡噶嘛。你而家有冇開水喉啊？你而家？你而家冇啊，而家冇。你應該開住水喉打嚟啊嘛。係啊，嗱，停啊咁，我即時話俾佢聽。嘥水唔好嘥水，需要嘅就先開啫。但係最怕係咩咧？我覺得即係起碼佢而家暫時都係喺廚房範圍咯。即係你話唔係嘅，如果有啲客喺度，都會突然間跌啲嘢落嚟嘅，咁你真係冇得唔搞。都試過㗎，都試過。係啊，做下嘢，跟住唔係我哋係做外賣㗎嘛。係啊，跟住做下啲嘢跌咗落地下啦。咁但係啲客唔知啊嘛，見唔到嘛。啲客唔知嘅，見唔到嘅。係咯，即係都係你咁即係自己知啫。唔緊要啦，佢哋陽氣夠盛啊嘛。係啊，所以唔怕嘅，你要繼續聽我哋啊，知唔知啊？我想問下生意有冇好到啊？個禮拜之後聽。我想問生意額薛文有冇好到？生意有好喎，反而真係。嗱，即係睇下你信唔信呢啲嘢啦。會唔會係其中一個 partner？係咯，佢招翻嚟嘅喂，係啊，不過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咁所以佢唔理咯，有糧。所以我哋暫時就唔理住嘅，即係如果再有啲咩大件事嘅時候，先至諗住叫師傅咁啦。我覺得都即係都睇一睇啦，即係有陣時你賺咗某啲錢咧，你喺其他地方用翻，即係可能身體上啊，錯，即係我就最怕呢啲嘢食補品啊，意思係係啦，我明你明，我明解。不過最緊要係，即係佢哋應該唔係主動自己請翻嚟噶嘛，咁可能係啦，正常就係啦。咁如果即係佢係咪真係路過？定還是有啲乜嘢即係需求啊嘛？即係希望即係唔好影響到你哋咯。係啊，過嚟聽下唔緊要嘅，我唔介意嘅。唔係若然，但係佢若然有咩事即係發生咗，你就繼續同我哋跟進咯。要啊！即係若然你真係請咗師傅嘅時候，你又同埋開始唔止啲嘢跌落地下啦。係啦，可以自己開收音機啊嗰啲啊，唔係自己開門做生意啊，直頭。係正常都繼續開嘅。係不過一個禮拜我哋即係講計股啫。你其他日子聽我哋其他嘅重溫，即係我哋再重聽成日聽嘅。好多謝你雞丁，多謝你支持，多謝你，生意興隆。好啊，多謝晒三位支持。OK， 多謝你，好，拜拜，好啦，拜拜。即係點解我問佢嗰個生意有冇好咗咧？咁啊，真係若然大家相信嘅話，其實有某啲行業咧係偏財嘅。咁啊偏財嘅時候就可能係拜其他嘢啦。佢哋拜啊、養啊咁樣都有聽過噶嘛。係啊。咁所以就會唔會係即係有啲即係外力，即係可能佢做，即係你意思係佢做堂食就唔得噶啦，堂食就佢做外賣偏啲，係啦，咁就好啲，係咪咁嘅意思啊？你想講外賣係偏啲咩？係啊，即係唔係偏離嗰個飲食都唔係偏嘅，所以夾硬講嘅啫，其實係我頭先唔係，所以我咪就係問會唔會佢哋其中一個 partner？招嘢咗搞翻嚟，佢哋唔知咯，就係即係陰力去歌谷生意係咪呢個做？係啊，係，但我自己覺得就係佢自己話唔會啦，不過係，因為即係就知道有朋友即係啲公司啊，即係擺呢個風水陣啊，咁尤其是啲老細，可能其實佢真係擺嘅時候，咁有啲朋友 interview 一去到即係見工嘅時候，即係普普通通正常啲 office 公司，但係入到去咧就周身唔聚財啊，又擺咗各式各樣嘅嗰啲，即係譬如你擺魚缸咁樣啦，咁風水嘢啦，有啲人都話係咪先？係。咁但係唔知點解可能啲魚缸有啲就可能天怡講嘅日本嗰啲好靚啦，係咪先？有珠木啊，有剩啊咁，但係有啲硬係唔知點解咧，嗰缸魚咧，即係我朋友話佢試過一間公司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都係正當普通嗰啲。即係你啲即係寫字樓商廈嗰啲嘅啫，一入到去嘅時候，你望住缸魚，佢話就係周身唔聚財噶啦，係啦，即係好邪嘅嗰缸金魚。係啦，佢話啲水咧係就特別濁嘅咁樣，咁我話啲水如果濁嘅話，啲魚會死，會個過濾器壞啊，係啦，個缸冇抹乾淨咋，姐姐。係啊，唔知啊，跟住然之後就有好多，佢就話好多啲同事嘅台頭嗰度咧，都可能會擺財神啊、招財貓啊、植物啊咁樣。佢話一個半個擺咧，佢覺得都 OK 嘅。但佢話咧，咁就冇乜嘢喎，我覺得頭先講嗰3樣嘢咯。係唔係呢？我諗呢啲算係細藝嘅，因為我聽過我朋友有個例子係話咧，唔知點解有一年咧。
咧，總之就係佢老闆要擺風水陣，係跟住咧佢話咧佢老闆咧喺佢個台底嗰度擺咗嗰啲水晶洞喺度，水晶洞啊，即係嗰啲紫色嗰啲咧，水晶塔係嘛？係啊，嗰啲叫晶洞啊，係啊，即係總之就係學名叫晶洞，係啦，即係一嚿石即係你切開一面，咁裏面有好多紫色嘅水晶嗰啲咧，即係通常你喺水晶鋪你會見到嗰啲，即係要擺喺佢台嗰個位台底啊，佢話佢擺唔知應該擺喺佢台底，唔知佢定係台附近，總之就係擺咗佢個位嗰個度啦，係啊。咁佢有冇覺得唔聚財咧？佢又冇話唔聚財，係阻住佢咯，嗰嚿嘢，隻腳踢到又唔好意思。因為晶塔即係唔係叫咩話？晶洞，晶洞嘅感覺好似靈氣啲嘢嘅感覺，西方啲哈利波特啲係咪？即係你冇你話如果八卦喺度咁係咪？你都多嘅，有時候會有呢啲嘢，可能會唔聚財啲咯。但係晶洞嘅感覺你可以當佢係一個擺設咯，可能因為嗰個。佢本身呢個感覺原料嘅問題係嗱，唔知啦，即係好多古靈精怪，擺個即係燒衣紙嗰啲個法寶塔嗰個桶啊，係啊，又或者擺到，你即係覺得咦咁樣，係咪完全兩個 feel 嚟㗎嘛？驚！好，電話號碼1872388，今日三成運茶水嘅，唔係，今日三成運，星期2002，我都 feel 到後邊你啱啱傾啊，你飛越未來喎你。係啊係，好啊，1872388，大家可以打電話上嚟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啊！繼續我哋三五成群星期2002，電話號碼1872388啊，咁大家可以繼續打電話上嚟分享你嘅靈異經歷同埋故事嘅。電話旁邊有呢位聽眾喺度 ，Hello 你好 ，Hello 你好啊，三位主持好，我係阿豪啊，係阿豪，你好開心喎，你好似打上嚟，係啊，因為我今日講嘅經歷都好震撼啦，同埋我都想講就係今日520啊，都。呢個古仔都某程度上係，我同我哥之間嘅，即係可以話，即係呢個嘅家人嘅即係愛啦，我覺得係，所以我覺得係啦，呢個鬼故好咁，我哋即係首先，即係我首先講一講啦，就係呢個係我同我哥嘅即係經歷嚟嘅，都有即係一個字都有一啲。咁跟住就即係講翻喺上年12月咁，即係旺季啦，即係好多人都會去 travel 啊咁樣嘅時間。咁就喺西門町咁嘅一間酒店啦，咁都係出名比較係啦，鬧鬼嗰啲啦，係猛嘢嚟嘅，猛嘢嚟嘅咁樣。咁我事前係唔知嘅，咁我係之後先知。咁就係你 book 定係你阿哥 book 㗎？我 book 㗎，你 book， 但係你真係唔知情底下就 book 咗啦。係啦，咁啊經過嗰啲平台咁樣啦，就去嗰間酒店咁樣啦。咁就我哋係去6日嘅，咁我哋都輾轉會去唔同嘅地方，咁就 book 咗3間酒店啦。咁呢間係第二間嚟嘅，咁就係第二間度就出事咯。咁就我哋入到房門啦，咁即係因為佢係地牢嚟嘅，咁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先至揾得到我哋間房啦，因為其實嗰個嘅格局係比較迂迴一啲，即係應該係好複雜喎。基本上咧，佢左穿右插咁樣嗰啲又唔知兜咗去邊度。即係唔喺大街度嘅，喺啲細巷，仲要落地牢。係啦，咁樣啦，咁要落地牢啦，咁都已經覺得好奇怪，因為好少即係我都唔係好慣住酒店係住啲咁即係深不見底，或者點講咧？即係冇太陽光照射嘅環境度瞓啦。但係一定係平啲嘅呢啲，我估係嘛？係啦，你都應該係，你應該係平，見佢平咁跟住就 book 咗啦。同埋見佢4星咧，咁佢嗰度講啦，咁都話 OK 嘅，咁就試下咁。豪仔嘅經驗要多啲啦。係啊，咁所以經過一次教訓之後 book 酒店嘅都好少。好啦，咁去到 check in，即係你終於揾到嗰間酒店啦。係啦，咁就揾到間酒店啦，咁就即係都係循例啦，敲下房門先啦，即係都話不好意思打擾啦，因為我哋台灣嘛，咁我哋又識少少台語，咁我哋就閪蛇咁樣啦，講埋啦，咩都講晒啦。咁好乖啊，做足晒啊。係，都係，唔知啊，都係可能日住咯，我唔知。咁可能入到去就第一時間就即係覺得都因為我同我哥係嗰啲比較敏感嘅嗰啲人嚟嘅，係咁我哋都入到都會覺得，咦，一入到去就見到有一個馬嘅頭
好大個馬嘅頭喺成個牆嘅牆身，即係近住電視機嘅一邊。咁有個馬頭喺度望住，唔係望住我哋啦，咁望住另一邊嘅牆啦。咁我哋佢唔係畫嚟嘅，係即係雕塑趌出嚟嘅。即係佢係咩嚟㗎？佢係一個佢係標佢呢個似係刻咗落去嗰個牆身裡面咯。跟住即係一個裝飾咁樣嘅，就畫喺個牆度咁樣，好似係啦，但係個感覺就好鬼唔舒服嘅。好詭異嘅我哋已經係啦，跟住我哥咧就二百話不說，就即刻咧即係唔好學啦，即係就即刻攞喺嗰個窗簾咧就遮住咗佢啦。哦，跟住就話喂，我哋點瞓啊？即係夜晚我都唔想望住嗰隻咁嘅嘢啦，咁樣就即刻攞住啲窗簾就包住佢啦，就基本上睇唔到佢啦。咁跟住即係嗰晚就如常咁樣抌低晒啲行李，跟住咧就出去玩咁樣啦。咁啊玩到好夜啦咁樣，咁跟住就翻嚟啦。跟住咧即係翻到嚟嘅時候，咁就即係我又沖涼啦。咁我哥就喺廳度睇緊電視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聽到咧門外面有啲嘅開門，類似開門聲。咁呢啲好經典啦。我心諗我都聽過鬼歌，我都覺得應該算啦，由得佢玩啦咁樣。即係我就聽翻我哥講啦，心諗即係。咁佢話聽到嘢，咁佢就有嘗試過行出去嗰個房門度睇下啦。可能係即係有冇人經過啊咁樣，可能即係打招呼咁樣又好。anyway， 咁佢出到去就唔見有人啦，冇人啦。跟住佢就閂埋門啦。跟住到我沖完涼出嚟啦，我哋就齊都聽到嘢一聲啦。跟住我就講唔使驚啦，隔離鄰舍啫嘛，即係出入好正常啫。係啊，咁樣，跟住然之後，即係你哋聽到呢一個所謂門移動嘅聲音，係喺你哋間房外面嘅，你聽到係嚟自？有冇咁樣分到？即係喺入邊外面，即係咯，係走廊個，即係喺你哋度門以外啊？定係你淨覺得係喺間房入邊聽到呢個聲啊？我覺得都係好近，好似直頭喺隔離開門嗰樣聲，即係我好難講啦，清係裡面定外面，但係我就覺得個聲就真係好近，咁近到我哋係即係我叫我哥去裝個防盜眼啦，跟住睇下有冇人啊，冇人喎，咁跟住然之後都奇怪啦，因為一次唔緊要啦，仲要係短短3-2分鐘就嚟一次，跟住我心諗唔係啊嘛，個鄰居有冇咁即係咁活躍啊？嚟得咁多人啊？我雖然旺季啫，都唔使3-2分鐘就嚟一次啊嘛。跟住我直頭有一次就叫阿哥就仆喺嗰個門嘅側邊啦，一聽到一聲即刻衝出去啦。咁結果咧，即係都係聽到一聲衝出去嗰下。係冇人靜晒嘅全程，即係得我哋咯。跟住我都走出去望啦。我心諗唔見啦，即係冇嘢可以匿到人嘅。跟住同埋都唔見有，聽唔到有閂門聲。咁跟住我哋就覺得好奇怪，都知道瀨嘢啦應該。跟住我哋就即刻喂入翻房先咁樣。跟住就閂埋門，跟住我哋就話喂打死都唔開啦，即係佢繼續之後都繼續有嘢嘅聲啦，但係我哋都 keep 住聽到啲聲，我哋都係唔理啦，即係照開住電視較大聲啲，跟住諗住瞓覺啦，因為不過2晚嘅大佬，跟住冇理由即係點都捱埋佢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就覺得即係瞓覺就真係氣肉啦，我覺得，就係當我因為我好攰啦，因為我要 plan 行程又要成啦，咁你會知咁一搭落床我就直頭成個死豬咁樣瞓着咗，跟住呢個時候就聽到瞓到朦朦朧朧啦，咁啊聽到我哥講，喂起身啦，有嘢喐我張床啊咁樣，跟住話我已經擘大嗰隻眼，咩啊？你講多次，跟住佢話。係啊，有嘢喐我張床啊！跟住我話你講得仔細啲，跟住佢話係佢 feel 到咧，佢瞓下就覺得有人喺佢嗰個床嘅床頭嗰度咧，就 feel 到有人用即係好大力啦，用對手咁樣拱佢張床咯。跟住佢話好明顯，佢覺得唔係我。即係瞓覺可能轉身或者點樣嗰啲震動嚟嘅，跟住我仲嗰陣時安慰佢話，地震啫，冇嘢嘅，輕微震動啫，冇問題嘅。你知台灣成日有噶啦，咁樣，一定有嘅。跟住佢話唔係咧，真係咧，我瞓唔到啊咁樣。跟住佢直頭
點解講520就係因為基本上全程都係我喺度安撫緊佢，然之後攬住佢瞓覺啦。哇，好有愛啊！呢個兄弟，呢個細佬真係不得了嘅，係。跟住我其實心裏仲 OS 緊，我心諗有冇搞錯啊？竟然要個細佬保護個阿哥，喊咗出嚟。跟住都未咩嘅，即係我覺得最恐怖咧，與此同時係當我叫佢不如你瞓啦，咁我即係咁樣睇住啦，即係呵護住佢咧，睇住佢咁樣啦嘅時候，其實就佢話唔止咁啦，我瞓唔到啊，因為點解咧？佢話因為我隱隱約約都聽到咧，即係嘅樓頂上面咧有啲聲啊，咁我話嗰啲咩聲？跟住佢話你仔細啲聽啦，跟住然之後我話聽啦，聽下，咦？點解樓上好似有人打樁咁嘅？跟住嗰啲跟住佢係好似咧越整越大聲，咁跟住咧尤其是係喺我哋即係我哋原先一開始我哋冇唔覺得有異樣嘅時候，我哋瞓着咗，你兩個諗住都想瞓着嘅時候，好似啲聲係越嚟越大啦。咁因為我就唔理嘅，其實都係覺得咁，但係可能佢就我哥就比較敏感啲，咁樣就聽到啲聲，佢就瞓唔到啦。咁佢又話瞓唔到，跟住佢就話你睇下啲聲又嚟啦，跟住然之後我仲錄埋佢嘅，跟住咧就因為我哥就我叫佢瞓先啦。跟住我又以為咁佢瞓着咗，咁我哋輪流咁樣即係把關，咁佢就一定唔會嘈到啦，我哋啦咁樣。咁但係結果原來唔係嘅，即係原來喺我哋即係我都頂唔順啊，即係心口都想瞌着嘅時候，即係準備個眼皮跌落去啦，然後嗰啲聲係又就變咗。即係再加大，跟住我心諗唔係啊嘛，跟住我擘大眼靜咗，跟住我同佢對望啦，跟住我話靜咗，咁點啊？瞓唔瞓？佢話唔瞓啦，我打死都唔瞓噶啦。跟住佢話打死都唔瞓，佢話咁不如我忍住啦，我盡量擘開個眼皮啦。但係嗰時候真係好攰。即係你知你想陪佢一齊唔瞓係嘛？大家。係啦，即係都有個咁嘅意味啦，即係都想陪佢天光，起碼即係我唔知啦，即係可能出去食個早餐都乜都好啦。咁但係都因為真係我真係太攰嘅，咁我又忍唔住，又有時候會得咁樣啦。跟住佢把聲又會再嚟啦，咁所以係我 feel 到係好刻意嘅咁樣。即係你一瞓着係嘛，佢就會出現啦，你就覺得佢就會騷擾你㗎，加大去整你咁樣。而佢騷擾你嘅時候，擺到明就話，喂，我喺度啊，唔俾你瞓啦咁樣。同埋嗰個聲就唔止你聽到嘅，就算你阿哥唔瞓，佢都聽到嘅。係啦，佢都聽到嘅，隱隱約約咯，但係唔好好大聲。咁最後點咧？即係你哋係即係快啲天光係嘛？係咯，即係快啲出門口走咗出去，定係點樣？仲要你 book 嗰2晚，或者有冇揾reception 咧？我哋即係我哋有上，我哋揾 reception 之前，我哋有上過去即係平台啦，正常，因為我哋樓上就係 reception 啊嘛。咁我哋睇下啦，成個環境冇地方似係裝修咁喎，即係基本上係成個 area 係。同埋你都唔會半夜3更裝修咯。啱啊，咁所以我都有一個咁嘅疑問，跟住我就問佢啦，佢就笑笑口唔講，佢話可能係嗰啲冷縮熱脹嗰啲情況，即係咁樣。沒事，冷縮熱脹。睡吧。對，就睡一下就沒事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即係你冇要求換房嘅。冇啊，因為佢哋都講話其實都幾full，所以都唔容易換到房咁樣，所以我哋都冇話算啦，反正嗰個時間都好難再即係喺街度揾到一間酒店去住先。咁你哋就捱到朝早啦，真係最後。捱到朝早，然之後我哋就出去食早餐，咁我哋都係如常咁樣，即係我 plan 好咗啲行程啦，咁啊嘗試搞到好夜先翻去啦。第二晚咧，第二晚有冇事發生㗎？有冇即係同樣嘅事發生啊？定點樣咧？咁我第二晚其實，因為我哋亦都係啦，整到好夜先翻去咧，就係因為唔想喺嗰間酒店留得太耐啊嘛。咁我哋就夜晚基本上10點11點差唔多半夜嘅時間翻到去。跟住然之後咧，
我阿爸阿媽就擔心我哋啦，咁就打電話嚟問候下我哋你哋點樣啊？住得慣唔慣啊？咁樣，咁我哋咧就喺間酒店房度講起，就講起琴晚嗰件事啦。我心諗其實我而家諗翻嚟都覺得好傻啊，因為冇理由喺間酒店房度俾佢聽住咁係嘛？係啦，跟住然之後我哥講下講下咧，佢突然間即係佢係好唔受控咁樣，係唔咳啦。係咳到嗰種氣喘啦，好似就嚟要窒息透唔到氣嗰種咳。跟住然之後咧，我仲望住佢係我 feel 到佢係想講琴日嗰件事，但係佢就即係一講就咳啦，咳啦，係唔咳。我話不如你飲啖水啦。佢直頭係面都紫埋嗰隻，係講唔到一個。哇，好惡喎！真係都嗰個係咯，係即係阻止佢喎，係嘛？係啊，阻止佢。跟住我嗰下就話我心裏面諗嘅話是不是我講到你們了？就不好意思，求你放過我哥哥吧。然後跟住然之後冇耐佢就鬆開，即係我唔知係咪佢鬆開咗佢嗰個喉嚨位，即係佢叻哥就冇咳啦，之後佢冇咳啦，佢就佢即係佢緩和咗一陣，佢都仲係會有少少。即係我唞唔到氣啊咁樣嘅情況，咁啊唞上咗條氣之後，佢就同翻我講，佢話佢係啊，即係當佢要同我屋企人講呢件事嘅時候，佢就講唔到，佢 feel 到有人攆住條頸啦，同埋佢係未試過嗰種咳法，係唔係嗰種平時感冒傷風嗰種咳咯，而係嗰種 feel 到咧有人用好大力咁攆住條頸，唔俾佢講嘢嗰種咳。咁你嗰晚瞓覺咧？嗰晚瞓覺仲有冇事發生啊？嗰晚我都叫佢靜啦，唔好再講任何嘢咯。我哋開大個電視，我哋兩個攬住一齊瞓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但係都係隱隱約都係會聽到啲怪聲咁樣。咁我哋都係即係可能譬如聽到我隔離有一盞燈，咁嗰盞燈係有啲台燈嚟嘅。咁嗰盞台燈咧，好似傳統嗰啲咁樣好似有啲敲兩下就會叮叮咁樣，係有啲聲咁樣啦。咁佢就真係會敲兩下咁樣咯。咁我哋兩個就直頭真係唔敢再諗，唔敢再聽，唔敢再諗任何嘢，咁就攬到第二朝。度過咗嗰兩晚。猛鬼酒店啊！呢間係。哇！下次旅行之後 check 翻，其實佢前身係一個百貨公司嚟嘅咁樣。佢話咁應該好多人都知係邊間啦。我估應該都好出名，一 search 就知道啦。係。同埋事後我都即係臨 check out 之前都俾我偶爾發現，其實佢有個牆身裏面係好多唔知係咪爪痕咁嘅嘢啦。牆身係啊，牆身有一對爪痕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我諗，如果即係我唔講啦，因為佢可能前身係發生過一啲事故咁樣啦，而嗰啲爪痕都幾深嘅。我見係嗰啲指甲嚟嘅，指甲嘅爪痕係啦，好似指甲嘅爪痕。爪咁過喺你個房個牆度，係啦，冇錯。咁快，好多謝你先，豪仔。係啊，希望下次唔好再中伏啦。係啊，一分錢一分貨。多謝你電話。係啊，多謝你提醒啦。係啊，好，2020快樂。好，拜拜。唔係我提醒你自己經歷嘅咩？關唔關佢一開始話佢阿哥封住咗隻馬？係啊，我就係諗會唔會其實係有啲。有啲玄機鎮宅嘅用途嘅咧，咁啊門端其實咁怪啊，係咪會唔會啊？係啊，即係好似你即係始終你都係阻住咗人哋啊嘛，係咪先？即係我諗點樣都有啲啩。唔知啊，即係有時即係好似擺本聖經咁樣，即係你有需要就用啦。咁但係好多人就堅信擺本聖經，即係你佢係有一種用途喺度噶嘛，你唔係純粹個宗教。讀經咁樣啊嘛，係咪？有陣時好得意嘅，你去啲酒店房咧，我哋啲凡夫俗子咧，唔會識得欣賞佢哋嘅設計噶嘛。你會覺得嗰件有啲設計你未必覺得靚，即係覺得藝術品嚟嘅咁樣。咁但係你有啲覺得，就算我冇藝術 sense，我都覺得嗰樣嘢唔應該存在喺呢間房度嘅。但係都有。我真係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啊！即係有時可能去到啲地方，佢真係我唔。即係人哋嗰輕擺呢一樣嘢係咪？係啦，我哋唔識咁樣，即係未必係一定係古靈精怪嘅嚟噶嘛。係咪？但係冇聽過喐人哋啲嘢。冇聽過西門町擺馬咯，兄。
係仲要突出嚟喎，係啊，佢可以攞嘢封住佢喎，係幾咁誇張先。咁但係嗰一刻你就係有陣時有啲酒店房，即係可能好多年歷史嘅時候，甚至乎可能有啲即係 book 唔到房，要去一啲真係情趣酒店啊，或者你一望到嘅時候，你知格局一定係有啲其他事之前喺度會人用過做嘅時候。但係對我嚟講最震撼都係喺網上面見到呢個兵馬俑主題酒店。係最震撼嘅呢個冇辦法就係夜晚秦超啊會同你講，佢個 friend 都中意喺長城度過夜啦，好難呢啲就會吸引到嗰啲歷史愛好者㗎，可能係不過咧始終咧可以同兵馬俑一齊瞓個 selling point，開心喎，即係有啲模擬兵馬俑咁樣一齊瞓㗎嘛。係不過始終呢啲咧都係一啲非精密科學啦，咁啊唔信嘅聽眾咧你就當古仔咁聽啦。如果你都有啲靈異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咧，咁下個禮拜可以同樣時間打電話俾我哋啦。咁啊轉頭有呢個騷動音樂，咁啊聽日同樣時間再見，拜拜。